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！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，記得快啲訂閱我哋啦，同埋多謝你哋支持我哋頻道啊！就嚟衝破500人啦！我哋500人嘅時候咧，將會做第2個抽獎，同埋臨近新年啦，我哋應該係會做一個派利是呢個活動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先講一講上次嗰個 tips 先。上次咧，其實我哋俾咗呢個8場12號啊，但係好可惜啊，當其時臨陣退縮咗，因為嗰個馬匹有問題咧，所以就冇出到賽啦。但係呢個115磅嘅輕磅馬反而就俾咗呢隻勁進輝煌就落咗飛甲落飛啦。大家都係輕磅馬進戰咗呢個第2名嘅。我哋都係要繼續跟進呢隻預跑得嘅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呢預跑得咧，佢啲閘咧同埋啲腳程都試得唔錯嘅。所以我哋都要繼續 mark 翻去做一個我哋嘅跟進馬匹其中之一嘅。好，我哋快啲講一講今日會俾啲咩心水馬匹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我哋又係會俾頭場喎，頭場心水係啲咩嘢咧？我哋先講一講啦。我哋最中意咧，反而係呢隻8號嘅全神貫注啊。我哋睇翻其實佢314場次啊，1月4號呢一次啊，其實呢場真係表現得相當之精彩嘅。佢全靠咧係直路嗰個爆一大段啊，喺3碟嗰度一擁而上啊。我哋可以睇一睇條片先。好啦，我哋睇翻條片先。你見到最後碟橙色衫呢隻咧，就係我哋今次講呢個嘅全神貫注啦。我哋fast forward去翻直路嗰段睇啦。外邊藍帽橙衫呢隻就係講呢個全神貫注啦。其實咧，佢喺直路嘅時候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佢落後前邊嘅馬匹差唔多有成5個馬位咁上下。然之後佢憑住爆一大段咧，衝刺力都係相當之強勁嘅。佢一夜其實係冚過晒本身領先緊嘅馬匹嘅。同呢隻旋風傳奇，我陣間都會再講多少少嘅。可以同你講話係差唔多步速一夜一齊追翻晒上嚟嘅，所以可以話係相當之精彩嘅。其實上次咧佢就孭27分啦，孭緊咗122磅。嗰次贏完之後就加6分啦，就而家去翻128磅，重咗6磅。但係其實上次排緊嗰個位係外碟10檔嚟嘅，相當之難跑。但係今次咧都唔係話特別好，8檔近翻少少啦。但係呢隻馬咧，我始終都係覺得佢實力都仲係有嘅。上次贏得咁精彩，一嘢冚過快身上嚟，所以呢一場都係冇得唔要佢嘅。好，即係講講第2次選會係邊一隻馬啦。第2次選咧就啱啱先都有提及過嘅呢個旋風傳奇嘅。反而咧其實呢一隻馬咧，上次頭先睇嗰條片啦，同呢個全神貫注都係喺後邊一嘢冚過晒全部前邊嗰啲領先嘅馬匹嘅。但係當其時咧就起步即係同呢隻全神貫注啦，起步比較慢少少，但係其實佢哋差唔多步速翻嚟，最後尾都係輸0.1秒嘅啫。但係上次亦都係啦，排咗個好差嘅檔位係11檔，但係反而呢一隻今次咧就有翻個4檔喎，有翻呢個檔位嘅優勢啦。所以呢一隻馬照實力嚟計啊，其實同呢個全神貫注差唔多嘅啫。喺5班嚟講，其實都係夠做噶啦。所以我估計咧，我會用呢2隻做雙膽咯，即係大家到期時睇下到底嗰個情況係點樣啦。我講嘅情況即係話，因為其實我哋而家今日出呢個 tips 嘅時候咧，賠率仲未有噶嘛。所以我哋都要睇翻到期時臨場嗰個支持飛數啦。我估計啊，呢隻旋風傳奇會因為內檔而嗰個賠率係好分少少嘅。我俾呢隻全神貫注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想分享下嘅就係咧，其實你有冇睇到？其實上次咧呢隻旋風傳奇咧都係落咗6格嘅，8.4倍啦。而呢個全神貫注都係6.1倍，都係落咗6格嘅。其實呢2隻馬上場都係有落飛支持啦。即係換句説話講啊，大戶都知道呢啲馬呢2隻馬會肯搏肯去嘅。所以估計啊，呢2隻馬其中之一咧，應該都可以喺今次可以再攞多一 win 嘅啦。即係可能因為全神貫注贏多 win 啦，又或者係呢個旋風傳奇報仇成功啊，係啦。同場咧，我哋再講多一隻比較冷少少嘅馬咧，預計會係呢個3號嘅順善寶啊。其實開季至今啦，今季開跑到依家啦，其實你睇翻佢開季嘅時候咧，係得47分嘅啫，跌到依家得翻36分啊。你見到佢其實全部都可能因為飄忽到咧跑近啊4啦，但係就係之後都係9啊7啊呢啲，好飄忽嘅。決定馬房做咗個決定啦。其實12月頭10月7號嗰場跑完之後咧，佢係差唔多有近乎2個月係冇出過賽嘅。即刻停止出賽啦，專心做翻個操練嘅。你睇得翻啦。最近呢3課集啊，
佢停賽呢度咧做咗3課集嘅，咁呢3課集咧成績都係相當之唔錯嘅，跑緊嗰啲腳法咧都係越嚟越有進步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係會譬如前領放啦，亦都係會前放帶領又得啦，快放唔斷亦都有嘅。咁跟前走咧，亦都係有呢個狀態喺度嘅。咁由於咧先前頭先講嘅旋風傳奇同全神貫注咧，就揀咗2隻後追作為呢個馬膽啦，所以依家揀翻一個近期專心操練嘅落班馬啦，係啦。咁之前係4班嘅跑緊嘅啫，啱啱對上一次跑落翻嚟5班跑冇成績之後就停咗出賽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再操過翻3課集先出翻嚟嘅啫。咁呢個落班馬咧，包翻埋佢，咁我哋呢一個一膽拖2腳咧，就會變咗有前有後啦，咁就可以包勻晒啦。頭場咧，我哋預計咧都唔會有太大嘅驚喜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會係揀咗呢3隻咧，做一膽2腳或者孖寶下射都係可以嘅。好，即刻講一講第2個心水係咩啦？第2關心水咧，冇錯，又係佢幸運奇兵啊！見唔見到左邊呢個嘅粉紅心心啊？因為上次我哋就係推薦呢一隻馬，呢隻馬喺上次推薦之前係一次都未出過賽，新馬嚟嘅，係啦。至於佢啲試閘咁全部都好靚仔嘅。其實我哋睇翻上次啦，當時啦又係未出賠率嘅時候就貼呢隻馬啦，但係當其時就俾人打到落去大熱啦，變成2倍嘅大熱，但係反而跑翻嚟係第2名嘅啫。其實佢咧就呢隻馬咧，佢出閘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嗰個出閘係喺一個大墮後嘅情況底下咧，係蝕晒位蝕到暈噶啦，去到入到最後直路外碟嘅時候先追翻晒上嚟，但係可以講話追翻晒全部馬匹，追正隻頭馬嘅啫。我哋睇翻條片先。嘅短途賽，藍衫格仔呢隻係啦，冇錯，最外邊呢隻啦，就係我哋今次講呢個幸運奇兵啦。由於佢上次係最外檔嘅關係啦，咁所以佢早前攝唔到啲靚位置，跟唔到前走啦，所以嗰個情況都係比較惡勢劣勢啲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你見到最後直路啦，又係300米左右啦。其實佢一嘢已經殺翻晒上嚟啦，嗰啲奇異歡聲嗰啲，其實全部都唔夠佢冚嘅。但係好可惜啦，因為前面潘頓騎嗰隻咧，就已經係快放領先咗太多啦。所以咧，佢最撈尾衝到翻嚟咧，殺翻上嚟個第2嘅，其實我都係收貨嘅。其實可見啦，佢只要改善佢出閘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呢隻馬咧嗰個實力咧都係唔非一般嘅。雖然今次咧佢都係抽翻個14檔，個內位都唔係好好嘅，都幾差噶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因為佢嗰次出完賽之後咧，佢喺1月27號嘅時候就試咗課閘啦。而呢一課閘嘅時候，我哋睇翻咧，佢出閘嘅時候係真係有改善到呢個出閘問題。所以預計只要今次佢可以積極少少出閘嘅時候較為積極少少，前走前領跟住啲馬走揾到3位走順啲咧，今次應該係可以再出保重嘅。加上因為佢今次14檔啦，估計啲賠率咧應該都有啲分頭嘅，因為上次都 fit 嘅，呢隻馬都係 fit 啦。預計都唔會太熱嘅啫。可能預計喺可能4-5倍，甚至乎可能6-7倍呢啲位置左右啦。到期時如果係一啲半攬馬嚟講咧，呢隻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攞嚟做膽又得啦，又或者係一膽2腳3腳咁樣去做買翻個 Q Pay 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支持我哋訂閱我哋嘅頻道唔該晒你哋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。下次我哋即刻再為大家提供心水係啦，多謝支持。